和你如是咁分支，面臨着何事，尋覓也不知，挫敗中難免，腳步也踏遍，讓我們歲月裏亦得到加冕。如果唔係近兩間房，我真係唔會租呢度啊！係咪有一層啊？係啊，好似仲有2層啊！吓？死啦！睇下地方好似唔係好夠用添。你仲想要幾大地方啊，霍小姐？誒，係啦，阿花咧，佢唔係喺我哋後邊嘅咩？阿花去咗買嘢飲。乜唔係你買嘅咩？哦，阿花話咧，佢中意飲嘅嘢咧係自己識買嘅。嘢飲到！哇！哎呀！總之咁重就我幫你買啦。哎呀！估唔到你人仔細細都幾大隻㗎噃，幾好嘛？練翻嚟㗎，師傅啲賓道仲重啊！住聲咧？哦，佢話咧今日有嘢做，所以嚟唔到啊。我都冇 expect 過佢會嚟。佢揾到師傅未啊？應該揾緊啩。喂，呢個都幾好喎，真係嚇！正宗大王行落去又有嘢食，放工又可以搭半山電梯上嚟，幾好幾好，唔錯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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好，中區警署 CID， 請問邊位屋主啊？哦，係啊，咩事啊？請問你識唔識對面單位嘅住戶？我啱搬入嚟㗎咋。個住客2日前喺屋企自殺，我哋想問下你，平日有冇留意到個單位有啲咩人出入㗎嘛？入嚟啊！威迪師傅，係咩事啊？你我想問下咧，如果我隔離屋死咗人，但係又唔搬得扯喎，有冇啲咩方法可以趨吉避凶啊？林律師仲講我啲咩啊？師傅話咧，揾一個命硬嘅陪你，即係譬如屋企死咗啲阿爸阿媽嗰啲咧，佢做阿媽咁喎。死一個都 OK 嘅。原來你個廁所啊，見到海景㗎，嘥晒啊！花花，你咪話想搬嚟中環方便啲翻工嘅？講下咋，咁貴租，我做漂泊又冇糧出，嗱，如果平啲租，你制唔制啊？幾平先？呢度你又覺得點咧？呢度你又話唔夠住嘅？勉強都 OK 嘅，好勉強㗎。 Brittany 話咧唔介意租間房俾你啊？係床位，床位？床位都 OK 啊！嗱，斷尺計我都係2尺乘5尺咁多啫。至於租金方面啊，就100啦，100。講真，就咁話啦，為期2年，1年3約，1年4約，仲要簽約啊？唔使，由我做證嘛。好啊！咦，分秒必爭喎你！做咩啊？你唔係諗住我會偷睇啊嘛？咁你而家控方嚟噶嘛？我哋辯方啲資料梗係唔可以俾你睇噶啦，幾熟都係咁話噶啦。Relax，我唔會睇嘅。我好耐冇同你師傅打對台啦。對上一次應該係律政司按 Fiat 嘅 case。呢啲被告通常都會睇邊一個係法官，邊個係對家嘅律師，先至去揀邊一個律師作為辯護嘅。咁即係話佢今次請師傅咧，係因為你係控方，又同師傅同一間 chambers， 就想俾下面咁樣係嘛？我同 Marcus 都好清楚大家要做啲咩嘅。即係咩啊？即係冇面俾啊！得閒做下控方咧，其實係幾好嘅，唔使成日用同一個角度去諗嘢，咁樣好容易會諗埋一邊嘅。我明啊，即係好似踢波咁啫嘛，有時你守下籠，有時要衝出去做前鋒噶嘛。你接多啲啊！我覺得對你有用，唔好嫌錢少啊！我哋啲新人有 case 上門都開心啦，仲嫌咁多咩？師傅，我去做埋啲嘢先。你個徒弟當就我係敵方入嚟打探敵情。有時我呢個做師傅嘅都搞唔清楚，佢係真傻定係扮懵。同你傾多啲偈啦。
啊係啊，陣間我個客上嚟開會，可能會有啲補充文件俾你嘅，不過就未 confirm。你唔會開庭前1分鐘先俾我個嗬？唔會，起碼開庭前2分鐘。作為你嘅代表律師，我有責任向你解釋清楚你被起訴嘅罪行。有任何聽唔明白嘅地方，即時向我提出，清唔清楚？你而家被控嘅係串謀勒索。我先喺法律層面解釋何謂勒索。根據《盜竊罪條例》23條，勒索係指任何人為咗自己得到利益，或者令其他人得到利益，或者遭受損失，而以威嚇嘅手段作出不當嘅要求。一經定罪，最高嘅刑罰係監禁14年。所謂串謀，根據刑事罪行條例159A 條，任何人與任何其他人達成一啲行為協議，而該項嘅協議一旦得以落實，即屬串謀。就好似你單 case 咁啊，如果你同你朋友即係首被告事先係傾好咗要向女事主勒索，而當日你哋又真係一齊向女事主勒索嘅話，咁就構成串謀勒索。你喺警署落嗰份口供有啲地方唔係咁清晰嘅，我想你由頭講一次俾我聽。佢成日話自己個鼻唔夠高，想整高啲啊！佢係指邊個？我女朋友。你哋識咗幾耐？講俾大狀聽啊！幾耐？半年到啦。咁點咧？佢嫌自己個鼻唔夠高，咁你俾錢佢整翻高佢？係你主動俾錢佢啊，定係你女朋友要求㗎？女朋友。咁跟住點啊？佢話我哋唔係好夾，不如分手。即係當你係傻仔，利用完你之後就同你斬纜。咁跟住點啊？繼續啊！跟住我咪去揾大佬坤去對啤咯。大佬坤就即係首被告嘅杜耀坤係咪？咁跟住點啊？大佬坤佢話條女爭我錢，要佢還翻3萬蚊俾我。所以佢就同你上門去揾你女朋友。係。如果冇大佬坤，你會唔會向你女朋友追討呢3萬蚊呢？跟住又點啊？我以為大佬坤佢講下笑嘅啫嘛，點知嗰日去到阿眉嘅屋企門口，佢叫我企埋一邊學嘢喎。你事先有冇同大佬坤夾定㗎？頭先你話大佬坤叫你行埋一邊，咁行幾遠啊？嗱，就當我係大佬坤，林律師咧就係你女朋友。你話俾我聽，同佢相隔幾遠？企後少少。大約係咁遠啦。等埋唔該。早晨。早晨。我哋好耐都冇試過咁巧咯。你有搭 lift？哦，唔係我係打官司。我都好耐冇同 Marcus 打對台。係咩？我想翻去同 Marcus 成日都見喎。你想講我有心避開你？唔係，我想講係以前我哋幾個咧，周不時都會聚下。約下啦，都好耐冇見啦，記咗通知我。上。早晨。范大狀。早晨，任大狀。早晨都犯大狀。喂。呢單 case 啊，點睇都係感情糾紛加錢銀瓜葛啫，未去到勒索咁嚴重。感情嘅嘢好難講嘅，除咗當事人之外，旁人係點清楚咧？呢方面你應該好了解㗎。我而家咧就講緊單 case 啫，你唔使差得咁遠啊嘛？唔遠，坐正你隔離啫。呢度有幾個案例，陣間俾老爺參考。仲有5分鐘開庭咯喎，多謝你俾3分鐘我準備。
證人，請你繼續。跟住佢就話：八婆，如果你唔攞翻嗰3萬蚊出嚟，信唔信我一拳打爆你個鼻啊？講呢番説話嘅人，如果你有機會見到佢，你認唔認得佢？認得。佢今日喺咩庭上面？係。請你指佢出嚟。第一行着住黑色衫嗰個。法官閣下，證人認出首被告杜耀坤。首被告講呢番説話嘅時候，語氣係點樣嘅？佢好惡，好大聲㗎。跟住我好驚，就即刻踎低咯。點解要踎低？因為佢真係一拳打過嚟啊！好彩我縮得快咋。你提過喺現場除咗首被告之外，仲有另外一個人喺度。如果你有機會見到佢，你認唔認得佢？認得。佢今日喺咪庭上面？係。請你指佢出嚟。坐喺杜耀坤隔離，着藍色衫嗰個。法官閣下，證人認出次被告羅家俊。咁次被告當時喺現場做緊啲乜嘢？佢咪同杜耀坤一齊咯。你再具體啲講下，佢做緊啲乜嘢，同埋佢有冇同你講咗啲乜嘢？佢冇講嘢啊，成隻鵪鶉咁企咗喺度。法官閣下，我冇其他問題。蔣小姐，頭先你話我當事人即係本案嘅首被告杜耀坤，叫你嘔翻嗰3萬蚊出嚟，你點理解呢句説話？咪即係叫我攞翻3萬蚊咯。咁意思係咪真係等同俾翻3萬蚊佢？係啊。如果理解成為還翻3萬蚊俾佢，你同唔同意啊？咪一樣。咁你即係承認首被告同次被告都係攞翻原本屬於佢哋嘅嘢，並冇勒索你，你同意嗎？唔同意喎。蔣小姐，我想向你指出，呢一單其實只係一個追債案，你只係一個債仔，並唔係咩受害人。你只係經唔起債主嘅窮追猛打，而且唔想還嗰3萬蚊，所以你誣告我當事人杜耀坤勒索你，你同意嗎？喂，你冇屈我喎，我冇爭人錢啊！嗰3萬蚊係羅家俊心甘情願俾我㗎，我冇逼過佢㗎喎。如果佢想問我攞翻錢，咪當面嚟問我咯，使唔使成隻鵪鶉咁匿喺個大佬後面啊？都唔係男人嚟嘅。法官，我冇其他問題。法官閣下，我冇盤問。法官閣下，我冇覆問。下午2點半繼續。喂，為咗你哋啊，賣啦師傅，冇得刷5星級午餐，夠晒義氣啦。咁難得唔係對家去一齊食飯喎，你想食咩啊？我請啦。呢一餐唔使你請，我請至啱。伙記 A 餐唔該。係咪好精彩咧？今日呢啲啊碎料嚟㗎咋，試過有個阿禪喺庭上面喊到叉情上面咁，跟住師傅咧唔夠10分鐘就逼佢爆晒粗，唔應該講嗰啲嘢都講埋出嚟啊！你師傅咧真係唔再收女徒弟㗎啦？你唔係想跟 Marcus friend 嘅咩？都想，不過唔直接跟一個㗎嘛。其實范大狀啲 cross examining 咧都好精彩㗎，不過唔知點解佢頭先乜都冇問咯。你師傅冇講，你知點解咩？係喎，我一陣問翻佢。唔該。不過咧，我覺得 prosecution 嗰邊都唔差，個女 counsel 咧好犀利啊。佢都係范大狀嘅 chambers 嘅。佢叫 Ashley Chang 啊，今日同師傅喺呢度撞到佢。不過咧，我覺得佢哋兩個怪怪地。點怪啊？一個就話咩啊？好耐冇見啦，另一個就話：哎呀，唔係有心避開你㗎，你一句我一句當我透明咁喎。唔通佢兩個？我咩都冇講過，咩都見唔到。不過我聽講咧，你師傅都真係幾風流㗎。有幾風流啊？誒，我理得佢風流定下流啊？佢肯教我嘢咪得咯，嗬？你得㗎？你冇所謂嘅咩？你講咩啊？冇嘢啦。咁范大狀咧，佢點㗎？佢同我師傅好老友㗎。慳得遠咯！范大狀嘅老婆咧就係我師傅啦，佢哋出咗名係法律界嘅神雕俠侶。神雕俠侶？你咁講，我師傅咪法律界嘅楚留香。喂，唔好玩啦，快食飯啦，遲到啦。辯方2位大狀要唔要申請無需答辯呢？唔需要啦，法官閣下。法官閣下，我代表我嘅當事人，即係次被告羅家俊作無需答辯申請。
理由係根據《盜竊罪條例》23條，勒索係指被告以恐嚇嘅方式向受害人索取利益。控方1號證人蔣少薇亦都係本案唯一頂證羅家俊嘅證人表示，案發嘅時候，次被告羅家俊一直企喺首被告杜耀坤嘅身後，二人相距大約有15尺咁遠。喺過程當中，次被告冇講任何説話，亦都冇做任何行為去恐嚇女事主。法官閣下，我想呈交2宗案例俾法庭參考。第一宗係英國案例 The Queen and George Smith。法官判詞中清楚指出，被告要對受害人以威嚇嘅言語或者行為嚟換取利益，至會構成勒索罪。另一宗案例係香港特區政府控告劉志和案，法官判詞中指出，要有協議先至構成串謀。本案冇證據顯示次被告係事先知道首被告杜耀坤係要勒索女事主蔣少薇，二人亦都唔構成喺協議下去勒索。基於以上理由，懇請法官閣下判案嘅當事人次被告羅家俊串謀勒索，罪名不成立。就辯方嘅陳詞以及所呈交嘅引申嘅案例同埋法例，本席經考慮後，裁定次被告羅家俊無需答辯，串謀勒索罪名不成立，無罪釋放。首先係兩字。仲話一齊打喎，登勤真係估你唔到啦！你都未開過聲就贏咗場官司啦，真係好勁！我哋係揾到2個案例咁大把啫。范大狀，多謝晒你啊！你真係我哋嘅救命恩人啊！仲唔快啲多謝？多謝范大狀，多謝林律師。以後唔好再令爸爸擔心啦。知道啦。你哋咪翻嚟㗎？未，我哋仲要處理訟費申請。咁拎勤留低幫手啦，我翻 tip 先。知道師傅。我哋呢邊啦。范大狀，可唔可以收我做徒弟啊？寄上嚟清白曬。Yes。Ashley，點啊？我哋未走啊？好啊，陣間見啦。做咩？你想同佢講啊？收咗算咯。你好嘢，同你打咁耐官司啦，今鋪我真係輸咗心服口服。你冇輸俾我喎，我係咁要揾到2個案例幫我嗰邊個僆仔嘅。我嗰半手行為啦，阿陳官咧對啲僆仔硬係網開一面結。嚟啊，飲杯啊！費事就係咧見到人哋未飲先醉。啊喂！上一次去打對台咧，好叻仔下喎，果然係名師出高徒啊！哦，上次係林律師幫我㗎咋。其實你知點做嘅，不過拍子係慢咗半拍咁啦。登勤喺庭上邊有出名多花招嘅，李師傅我都領教唔少啦。以後遇到佢咧就小心啲，大把嘢學。哦。唉，不過相比起范大狀，今次不戰而勝啦，我睇怕我都要閉門苦練多一排咯。仲唔講？Ashley 呢度啊！坐，嚟坐。都係 Manhattan 㗎啦。House rent。你飲酒啊？你冇揸車咩？攞咗嚟整啊！就一搭的士可以兜埋嚟嘅。好啊！做咩？我哋唔係要慶祝 Marcus 打贏官司咩？唔係，登勤話好耐冇見，咁咪出嚟咯。哦，係咩？乜原來你哋好耐冇見㗎啦？
唔係，我同 Mark 成日都有見嘅。佢意思係話大家都忙，好少約出嚟飲杯嘢傾下偈。雖然我今日輸咗一半官司，不過都要恭喜你。恭喜我咩？唔使半個鐘就可以拉隊離場，呢一幕應該記喺法院歷史入邊。Thank you。其實應酬陳官咧，話易又得，話難又得，佢係最擺案例嘅。只要揾到案例擺喺佢面前，佢就會跟住判。所以打官司，除咗要睇對家，仲要識得睇個官。講真啦，有時候我見到陳官咧，拿住支筆係咁喐，係咁喐啦，我就諗起扶記。佢最中意一邊審案就一邊鬧人㗎啦。佢一見到啲大狀啦，揭 file 佢就鬧人㗎。但係自己成日喺上高揭都唔知揭啲乜，成日揭到啪啪聲，佢又唔知。其實鬧人嘅點知係陳官一個，莫講話新仔啊！就算係做咗幾十年大狀，一樣要捱鬧。唔想俾人鬧嘅，咪做好自己咯。我好似未聽過你俾官鬧過嘅喎。哦，你讚晒 Marcus 得㗎啦。你嗰招大逼宮都萬事萬靈啊，次次都搞到個證人喊晒口。師傅話呢招叫氹佢落屎坑財富。我都跟過你師傅，佢教我嗰幾招到而家都仲使得㗎。真係㗎？你都跟過我師傅啊？好心你學下 Lincoln 啦，成日嘴嚼嚼冇時停。唔係啊，咁大狀，其實我諗唔到講咩嘅咋。我以前做學師嘅時候咧，仲差過你哋。有名你哋叫一碌木，後尾做耐咗咧，把口好啲嘅啫。其實做律師同做戲一樣 ，courtroom 就係你個舞台，你要做好嘅就係講好你嘅故仔。聽到未啊？其實我哋每一個咧都係講古佬嚟嘅啫。但係冇人知道事實嘅真相嘅喎，我哋點樣講好故仔啊？你講得啱，所以淨係事實同埋法律嘅分析係唔夠嘅。陪審員冇乜興趣聽，佢哋更加唔想聽個兇手係點樣殺人。換句説話，你就要講好你嘅故仔，講得動聽，能夠感動老爺同奶奶同埋陪審員。唔止咁啊，仲有班客啦。我老婆話你好識得氹班客嘅喎。冇你老婆做我 partner 拍住上啊，我點會咁掂啊？真係好鬼死服你。你自己身為老細，仲成日喺 court 見到你，仲不特止，仲要抽時間同啲富二代打 golf 揾生意。冇計啦，我間 firm 細，老闆就係我同阿 Vivian， 阿四咧就係 Vivian 同學。Sorry， 我有事要走先，再約。好。係咪跟我車？真係得啊！行啦。哦，咁多位，拜拜，再見。拜。費事張凳吉咗啊嘛！ OK， 好啊好啊，我哋再嚟，拜拜。張律師，你揾我啊？去咗邊啊？派嗰10幾封信去咗成日。係咁嘅，咁今日有幾封信就比較遠路啦。咁一封去咗荃灣，一封入咗元朗，咁翻得嚟都差唔多收工啦。今日？點知今日啊？幾乎日日啊！5點半放工，你4點半就唔見人，仲要秘書幫你去送信。尋日晏晝你同人家收咗啲咩文件啊？文件？我唔係文件嚟嘅，我喺網上買嘢，同人當面交收啫嘛。公司第一日請你已經同你講得好清楚，係唔可以被撈。你知道後果係點㗎啦？ Max， 點啊？阿 Max 今次係衰乜嘢？衰偷懶，衰被撈咯。你一間咧揾人出封 warning letter 俾佢啦。
忍無可忍啊，唯有重新再忍嘅啫。你逼到 Max 埋死角，我哋分分鐘冇人用。到時啊，你同我都要送信。係啊，聽日假期同阿 Marcus 出去慶祝下。哇！咩咁開心啊？咁值得慶祝？嗯？我哋今日嗰單 case 細嘢嚟嘅，靚仔勒實靚妹，不過贏得好靚仔。係？嗯哼。等我嚟，等我嚟。嚟啦！都唔係辦法啦，老公，快啲請翻個鐘點啦。安排咗㗎啦，等做 B 翻嚟，有幾個鐘點嚟試工㗎啦。你咪唔知㗎啦，你個仔幾咁奄尖。哦係啊，我電話有個 Apps 咧 download 唔到，你幫我睇睇。幫我管咧個巨龍展仲唔係今個月就冇㗎咯喎，使唔使帶做 B 去睇，順便食埋飯啊？我晏晝要睇埋李大副本自傳，聽日 Woody 同我約咗李太見面傾佢單 case 喎。呢個 Woody 啊，叫我同你食飯慶祝，點知係自己約你傾嘢，係咩傾啊？求其遞幾個案例俾個官咪贏咯，范大狀。咁唔同官咧就唔同打法嘅。阿陳官咧就 buy 案例，屋企個張官咧就 buy 按摩。哇！呢度呢度係嘛？係啊，力啲。咁個展覽下個禮拜先去睇啦，好嘛？今晚叫 pizza 嚟。又食 pizza？我食 pizza 食到條褲越嚟越緊啦。係咩？係講唔係㗎，條腰咪一樣咁幼，啲肉係咪生咗喺第二度啊？范大狀，你唔老實啦，未到星期日啊。咁閒人我唔介意開 OT 嘅。拖埋我哋先 ，OK？咦？又係你嘅？黃小姐，部電腦好翻未啊？部電腦都係麻麻地啊，不過咧天花個問題大咗啊！我去沖下涼嘅時候咧，啲石屎跌落嚟，爭啲揼到我個頭添啊！之前係廚房啦，而家咧連廁所都有啊！等我睇下。好。哇！就咁睇咧，石屎剝落嗰個情況雖然嚴重，不過暫時咧未影響到樓宇結構嘅。不過有樣嘢喎，天花嗰啲油漆同批檔咧開始跌晒落嚟㗎啦，會影響呼吸同埋健康。你叫個業主咧同你一次過執埋佢啊！仲有喎，你平時唔用個廁所咧冚住個馬桶啊！你睇跌晒啲石屎落去啦，而家唔可以沖廁㗎，你要執翻晒上嚟先㗎。執？點執啊？你俾對手同我啊！個盤唔得我。要得㗎。唐小姐，搞掂晒啦！唔該晒。洪生，你嚟得啱啦。樓宇處啲人嚟咗未啊？阿業主洪生係嘛？樓宇處姓周嘅。點啊 Sir？嗱，你間屋咧結構上冇問題。不過嗰個廁所咧，天花嘅石屎剝落得好緊要啊！你睇幾大塊，剝中分分鐘穿頭㗎。呢排樓上裝修嘛，而家裝修完啦，冇事㗎啦。你唔理個天花咧，個窿會越嚟越大㗎。仲有啊，天花同牆角都有水漬，即係滲水咯。如果再滲水咧，你間屋會發毛㗎。佢住滿之後，我一次過裝修。我簽約嘅時候個 conditions 唔係咁嘅喎，喺法律上我係有權叫你整翻到間屋企。如果唔係，我可以 terminate 個 tenancy agreement 㗎。哎呀，你唔好講咁多英文啦，我聽唔明㗎。淨係你識法律咩？我租樓租俾人幾十年啦。洪生，你再唔理個天花咧，但係手尾好長㗎。
誒，佢3個月完咗死約啦，我咪一次過整咯。仲要我住得3個月啊？唉，你睇下，而家啲石屎咁大塊，你搏中嗰個租客，嗱你自己分分鐘要上身㗎咋。咁佢想點啊？你自己問唐小姐啦。總之我揾到地方，我即刻搬。阿 Sir， 仲有咩辦法啊？一係咁啦，嗱唐小姐，你繼續租呢度，不過裝修期間咧，呢度唔住得人嘅，咁你就要負責支付唐小姐喺出邊租酒店嘅費用，好冇？哇！我分分鐘收翻嚟啲租啊，都唔夠俾佢住酒店啦！你兩個夾埋㗎？先啊！喂，有見啊！拜拜。喂，放工咯，仲翻嚟嘅？未夠鐘翻學啊嘛！老細都收工啦，你咁勤力有獎咩？諗住 draft 埋舊樓維修嘅條文俾 Richard 啊嘛。喂，又去氹女朋友啊？唉，我邊有你咁幸福啊！你女朋友又唔使氹，又唔使陪嘅，我真係羨慕啊！我收 warning letter 嗰陣時啊，你唔知啫。喂，我走先啊，遲到啦，拜。唉。以前咧呢度主要就賣 law books， 後尾咧就賣埋其他英文書。有時揾唔到嘅 law books 咧，都可以喺度揾到。哦。今年我哋第1年搞，如果搞得好嘅話咧，會繼續搞。主要係推介啲本土嘅年輕作家。攞張翻去睇下。老闆啊，我想問下咧，呢度有冇啲關於 wedding 嘅書賣啊？唔好意思，我呢度冇呢書賣。嗱，今晚乖乖地早啲上床瞓覺，知唔知啊？如果發燒咧，聽日就唔好翻工啦。乖啦。喂，唔講住，做嘢先，拜拜。誒，送俾你啊！我話要隻真㗎喎，呢隻玩具嚟嘅，我唔要。哇，你睇下佢幾得意，似我定似你啊？兩個都唔似啊，佢都唔係真嘅。我送隻真嘅俾你，咪盞餓死佢。你又日日同佢玩，仲有啊，邊有咁多時間啊？我唔想日日同呢隻4腳爬爬爭寵啊！你有我仲唔夠咩？算你啦。係喎，陣間你食咩啊？不如食日本菜啊，韓國菜定係中東菜？有冇啲清淡啲㗎？清淡啲啊？不如去屋企食啊！我屋企煮咗兜飯。好衰啊你！哇，好靚啊！不如我哋入去睇下咯。傻豬嚟嘅，我哋講好咗2年後先結婚㗎嘛，2年後啊啲款都唔同晒啦，係咪？乖啦，我哋去食飯，去食日本嘢，行啦我哋。拜拜。唉，叫你妹日刨夜刨噶啦，你求其合格咪算咯，你咪做律師，使唔使咁搏命啊？咪鬼理你老豆啫，佢冇電視睇啊，發爛渣咋？邊個話？我唔睇電視，大把嘢睇。你咪睇咯，就算老豆唔睇啊，都唔代表我會合格㗎。喂，而家你咁讀法咧，同人哋考律師有乜分別咧？分別都好大㗎，人哋讀完咪做律師咯，我讀完就做翻工程師。切，咁到嚟把屁啊！哇！如果識多份法律啊，升職都快好多㗎。係咩？係啊，我同你阿媽去聽審聽得多，都學咗好多嘢啦。起碼唔會問阿律師，你幾時先叫大律師啊？咁好巴閉咩？你去法庭啊，不過想嘆冷氣睇靚女啫嘛。哇！法庭有靚女睇㗎？咁你去法庭咪成日諗住揾人打牙交？你理得我啫？你老豆啊，佢中意聽嗰個咩女官審案，佢話佢好似一個電視藝員啊。佢啊，成日及住嗰個范志毅啊，眼都唔眨嘅。嗰個范志毅又係好似電視明星啊？唔係，佢靚過電視明星，佢比嗰啲電視明星咧仲更加有型有格、溫文爾雅。哇！佢嗰啲詞風咧，好尖鋭㗎，真係聽落有骨，嗒落有味。哦，媽，
今日冇淋水咩？有啊。 BB 你上個禮拜好地地㗎，你係咪冇曬太陽啊？佢識應你先大件事啊！都話佢識講嘢㗎咯。喂，如果識咧，你話俾佢聽咧，以後咧唔好學你阿媽咁樣定心定肺。你都話俾盤嘢聽啊！好似你老豆咁啊，成碌角咁啊！你唔使理佢哋啲負能量㗎，你自己茁壯成長得㗎啦。爹哋錫曬啊！嗱，係咪咧？都話俾你聽，細個唔好帶佢睇咁樣嗰啲神神化化啲卡通片嘅啦，加上咁。你哋嘅有分睇咯。喂，我都話我研究過㗎咯，植物啊對聲音係有反應㗎。係。而家想知咧？講嚟聽下。我係唔講啊。講啦！喂喂喂，唔睬都鬧句啦！喂！嗰次咧，我住去聽嗰單專偷女人底褲嗰單嘢咧，嗰個精神病醫生叫咩名啊？同你 friend 翻咩？問你做咩啊？帶佢去睇下，睇下佢個腦有冇事到啊！喂，聽唔聽到你阿爺講啊？話你老豆個腦有事喎，我哋咪鬼理佢啫！嗱，聽日淋多啲水俾你啊，加啲肥啊，好唔好啊？早晨，有咩事㗎？我嚟揾范志毅大律師㗎。哦，你約咗佢幾點㗎？我哋開9點半㗎喎。其實我冇約佢㗎，不過之前寫咗封信俾佢，佢就未覆，咁我諗住上嚟問下咯。因為去咗上庭，你最好都再 appointment 先再嚟啦。我唔介意喺度等。咁 ，sorry。早晨 ，Marcus Vance Chambers。哦，唔好意思，你等一等，我抄低佢。佢翻嚟我繼續覆你。林律師趕住要㗎，要快啲俾佢。OK，冇問題。兩位請呢邊啦。個女仔等邊個？哦，佢等你㗎，都等咗一段時間㗎啦。叫佢入嚟。OK。入嚟啊！係咪咁？唔該。范大狀你好，我係 Giselle Tong 唐正之。上次喺東區裁判法院停車場，我要跟你試嗰個。坐。上個月我用雙掛號寄咗封申請信俾范大狀，唔知你有冇收到呢？今日有冇帶履歷嚟啊？有啊。幾多歲移民澳洲？Form 2， 14歲。識唔識睇中文？識。之後翻咗嚟香港考 PCRL。你喺 JR&Co 做咗1年嘅見習律師。係。點解唔做埋落去？我想做大律師，我中意 litigation 嗰啲。你中意訴訟，所以轉做大律師。我讀 law 嘅時候，最中意個科就係 trial advocacy。講嚟聽下，點解打官司咁吸引你？我覺得上庭嘅時候要對住咁多人講嘢，真係好 challenging。
然後可以俾你拗翻個公道翻嚟，嗰個感覺真係好正。贏咗就話啫，輸咗官司攞唔翻個公道，又俾個客投訴，個感覺就唔係咁正噶啦。上訴咯，上訴被駁回啦。我記得讀 law 嘅時候，啲 professors 同我講，打官司 let justice be done 係唔夠，要 manifestly seen to be done。不過佢哋冇講到 what if justice fails。原因好簡單啫，係人都唔想輸官司㗎，邊個唔想贏先？就好似上個月咁，你上庭嘅時候乜都冇講就已經贏咗。好彩啫。咁都叫好彩？我唔覺得喎。遲下你就覺㗎啦。打官司就好似玩 show hand 咁，你永遠唔知道對方嘅底牌係乜嘢，同樣你都唔會俾對方知道你嘅底牌係乜嘢。點啊？仲想唔想做大狀啊？而家後悔都未遲㗎。想，冇後悔。星期一返工啦，有冇問題？真㗎，冇問題。人前埋頭全力向前，迎照着挑戰。有你做我的一張靠椅，人人尋求同伴感染，原來憑藉溫暖，再困倦也能支撐每天。法庭裏和你作中堅，面臨着何事形勢要不變，價值與路線，理論與實踐，在每段過程裏亦好好發展。我和你如樹幹分枝，面臨着何事尋覓一不